大家好，歡迎翻嚟上集一甲村條片留言區直接爆晒，好多謝大家咁熱烈討論。我整理咗4個問得最多、爭議最大嘅問題，今日唔轉彎，一次過拆開，講到清清楚楚。問題一：村名之謎，黃梨、黃里定係黃里？先講最易叫錯嘅村名。當年嘅檔案入面，標準村名得2個，上黃里村同下黃里村，再加埋西瀝村，就係當年俾水庫浸咗嘅3條古村。咁黃梨村點嚟點，純粹係聽錯圍頭話黃里個發音，俾人記咗做黃里。香港舊地圖嘅英文譯名都跟住錯，歷史上根本就冇黃梨村。至於黃里，康熙版新安縣志有記載，但係嘉慶版就冇咗，後來演變成黃里，再變成今日嘅上黃里、下黃里。所以記住，只有黃里冇黃里。問題2：水庫名西瀝、西瀝、西麗，3個都啱，3個名都啱，即係唔同年代嘅叫法。1959年動工，臨時寫做西瀝水庫，起好之後官方定名西瀝水庫，瀝係山間細流，好貼切當地地貌。1979年，深圳旅遊局同香港公司合作搞旅遊，改名叫西瀝水庫度假村。到咗1983年，廖承志先生嚟參觀，提筆將個瀝字改做麗，寓意風景秀麗，意頭更好。從此西麗湖度假村一炮而紅，西麗呢個名就徹底取代咗西瀝。一句講晒，西瀝、西瀝、西麗指嘅都係同一個水庫，只係時代唔同，叫法唔同。問題3：方言同本地人到底點計？好多朋友問，一甲村人講嘅係南頭話、圍頭話定廣府話？深圳本地人到底講圍頭話定客家話？講客家話算唔算本地人？我哋講白啲，一甲村同西瀝3村移民屬於廣府民系，講嘅係圍頭話，又叫做南頭話、本地話，叫法唔同，但都屬於廣府粵語大類，同東莞話更接近，同廣州話互通，但口音有出入。咁本地人嘅界定呢，分2種定義講。改革開放之前，老一輩口中狹義本地人，特指羅湖、福田、南山、寶安、西部等呢啲平原地方講圍頭話嘅廣府圍村人。客家人同疍家人唔計在內，因為定居時間較遲，生活圈層唔同，語言亦都唔通。圍頭話、客家話、疍家話，大家溝通都頭痕。1980年深圳特區成立之後，幾百萬外來人口湧入，情況變咗。面對外地人，所有祖輩世居深圳有村籍嘅原村民，包括圍頭人、客家人、疍家人都統一自稱本地人，用嚟分開外來人口。去到90年代，徵地及股份公司成立之後，只要係世代居住本村、持有村戶籍並享有村分紅同土地福利嘅人，官方都統一界定為原村民本地人，唔再區分族群。所以今日廣義嘅本地人，包括所有深圳本土原村民、廣府圍頭人、客家人、疍家人都計。而老一輩內部傾偈時，間中仲會用翻以前嘅狹義講法。2種用法並存，但主流通用嘅係廣義定義。問題4：梁姓由來、水庫背景、3村移民去向，呢個係大家關心嘅另一個話題。1959年為咗解決南頭同西鄉嘅農田灌溉，決定起西瀝水庫。1960年蓄水，西瀝村、上黃里、下黃里3條古村，成塊土地被浸冇晒，要成條村搬走。呢3條村嘅姓氏好集中，上黃里村梁姓佔90%以上，剩低係林姓等；下黃里村梁姓佔85%以上，都有林姓同少量雜姓；西瀝村劉姓佔70%以上，仲有少量陳、張、黃等。3條村搬咗去邊度呢？上黃里村搬去南頭一甲村村北邊聚居區，大約65%；西鄉蛇口周邊廣府村落30%，少量散居約5%。下黃里村搬去南頭一甲村梁姓聚居區，大約60%，蛇口周邊廣府村落30%，少量散居約10%。西瀝村搬去大新圍村、蛇口、大涌、西鄉，少量福永、崇江等。3條古村原本大約1.2平方公里嘅土地，全部沉咗落水庫底。舊村房屋、祠堂、祖墳都統一搬遷重建，舊地名只留喺老一輩嘅口述記憶入面。搬入一甲村嘅梁姓移民，保留咗圍頭話同傳統習俗，同原有嘅陳姓、黃姓等和睦相處，形成咗今日多元又團結嘅社區文化。好啦，4個問題講完，如果仲有咩想問，歡迎留言繼續傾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我係家字仔，每一條村都收埋一段值得回味嘅歲月，用心記錄，只為留住這代代相傳嘅薪火。
你想睇邊條村？話俾我哋知，我哋去幫你揾故事。如果你中意呢份用心，麻煩大家點點關注深港家智同埋深圳家智，約定你，我哋下一村見。我係家智仔，約10年，我哋下條村徑就成啦。家智仔，同葉講傾，嚟到下條村徑行成路。